Hello，大家好。咁咧，今日係6月嘅最後一個星期五，係 Sophie 最後嘅一日，3年班嘅最後一日上課日。咁今日個景有少少唔同咧，因為我唔係喺校巴站等緊佢，我係喺學校嘅停車場度等緊佢。因為佢咧今日就 request 我想我今日嚟接佢放學。咁佢平時都唔會咁樣要求嘅，原來佢想我咧幫佢同老師影一張相。咁點解要影呢張相呢？因為其實我都預咗佢今日應該可能等陣間唔知會唔會喊啊。呢啲離愁別緒嘅場景呢，就係佢好容易有啲情緒會走出嚟噶啦。咁佢係好中意呢個老師嘅，但我今日就好想同大家去分享點解，即係佢呢一個學年我係特別，即係其實每一年都有好多好感恩嘅嘢，但係呢一個學年呢，即係嗰個嘅感恩呢係特別深感受嘅。咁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我舊年開咗學2個星期到啦，9月嘅時候就同佢返咗香港。咁呢個都係好突然嘅決定嚟嘅。咁就同佢請咗1個月嘅假期，係啦。咁其實嗰陣時佢開學嘅時候咧，就偏咗係同啲佢1、2年班都 friend 嘅嗰啲同學仔一班。咁佢都好開心嘅，可以同佢哋一齊。咁雖然嗰陣時個課室就係 portable 嗰啲課室嚟嘅，咁就冬天又會凍啲啊，去廁所又要走翻入個 main building 啊，咁都係幾麻煩嘅。但係都大個咗，咁就會調出去 portable 都係好 common 嘅。咁跟住，然之後咧，佢就我哋翻咗香港嘛。咁但係呢度咧就有一個叫做re-all 嘅一日。咁就係將啲同學仔咧就會再重新編排過。咁就視乎嗰間學校可能開咗學幾個星期啦，究竟仲有幾多小朋友咧？仲有幾多老師嘅比例啱唔啱咧？使唔使減一班或者開多班咧？咁就會做呢一啲嘢嘅。咁所以咧。喺我哋喺香港嘅時候咧，我就有個媽媽通知我，就話俾我知，哎呀，Sophie 調咗去第二班啊，咁樣係啦。咁所以咧，Sophie 就入咗去佢而家讀緊嗰一班。咁初頭都唔係好開心嘅，我自己啊。咁我亦都唔夠膽同佢講，因為我覺得佢都會擔心，因為佢本來嘅開心咧就係可以同啲以前嘅好朋友一齊啊嘛。咁而家就調咗去一班，我都唔知入邊有咩人啦。至少佢最 friend 嗰啲冇調到啦。咁老師咧我就識嘅，因為之前有同佢一齊做過嘢嗰個老師。咁我就知嗰個老師好好嘅。咁但係我都唔敢同佢講。咁我諗住算啦，等佢去香港開心完先啦，翻嚟先算啦。咁翻嚟先至話俾佢知。咁而家諗翻轉頭啦，其實呢一個學年你問 Sophie 嘅話咧，佢自己都覺得佢好開心，佢會好感恩。當日調班嘅時候調咗佢。咁其實仲有幾個同學仔，但係嗰幾個同學仔其實都唔熟嘅，有啲係喺隔離班度調咁樣調，湊埋埋咁樣就去咗一班度。咁佢係好開心，亦都我自己都睇到，佢好中意老師啦，啲同學仔好好啦。佢今年請嚟 birthday party 嗰啲同學仔，我睇到嗰個性格啊，或者同佢個 interaction 係真係好中意佢同好錫佢嘅。即係係咯。咁所以我覺得睇翻轉頭係好係一件好事嚟嘅。咁但係即係有時我哋人就係咁樣噶啦，即係當下唔明白嘅，即係唔知道點解呢件事要發生喺佢身上啊。點解要調啊？點解唔調其他人要調佢啊？咁即係會諗好多唔好嘅嘢。但係其實神嘅恩典好夠用啦，因為我哋根本唔知道原來呢一個安排對 Sophie 嚟講係最好嘅。咁呢個老師咧，其實喺呢度嚟講咧，我哋尤其是小學啦，中學就唔會，中學就跟科，即係真係專科專教。但係小學唔係咁嘅，係一個老師差唔多包辦晒全班嘅嘢咁滯。即係除咗啲音樂啊、體育啊，或者啲特別啲 health 啊、drama 啊嗰啲係啦，係其他老師教之外咧，基本上嗰個老師咧係包晒佢啲 language 啊、數學啊、science 啊嗰啲嘢嘅。咁所以一個老師好定唔好咧，就好影響晒佢翻學嗰個即係生活嘅。咁我好明顯見到 Sophie 係好中意翻學嘅。佢以前都中意嘅，但係呢個老師嘅嗰個 style 咧，我諗係令到佢係即係好舒服咯。佢翻學翻得係啦。佢舊年嘅老師係比較傳統啲嘅，好多 rewards 啊，好多即係
即係獎勵計劃啦，讀書計劃啊，即係好多嗰啲嘢嘅，咁都係好嘅。即係嗰個又有默書啊，又有功課啊嗰啲，咁作為家長我都覺得好好嘅。咁但係今年呢個老師係完全唔同嘅，唔係嗰回事嚟嘅。咁但係我又見到 Sophie 都學到佢應該要學嘅嘢，咁所以即係冇話邊一個絕對好，絕對唔好嘅，即係嗰啲教學嘅 style。但係 anyway 佢自己開心就得啦。我覺得最緊要係老師 motivate 到佢願意去學習，同埋佢真係好中意返學，係唔願意 miss 任何嘅 school day 嘅佢。咁所以今日係最後一日咧，我諗佢嘅情緒係有喺度。咁我等陣間就睇下佢咩環境咩狀態啦。咁希望佢有一個今日係有個 Happy Friday 啦，喺學校都 OK。咁咧就喺呢度好想同大家做一個小總結咧，就係如果你而家都係一個狀態，你覺得唔知點解神要咁樣安排啊，或者你覺得呢個安排對你嚟講唔好啊，其實可能只不過係我哋未睇清楚，或者我哋唔明白啫。我覺得我哋只要信服神嘅帶領咧，其實神係會即係佢嘅恩手係一路拖住我哋，佢嘅恩典一定夠我哋用。咁所以即係唔好灰心啦，即係亦都唔好因為咁樣而覺得神唔愛你啊，唔錫你啊，亦都唔需要。我哋可以嘅就係繼續等候，同埋繼續嘅依靠佢咯。咁今日就分享咁多先，好，拜拜。